所謂。大聲。想我啦。係喎，你哋記唔記得我叫咩名啊？係啊，我叫超。我天生咧有個好出色嘅本領，唔係做戲，係瞓覺。我瞓覺最多試過瞓24個鐘，連續嘅。你哋冇人得？係啊，冇乜人得嘅咋，係好少人夠膽舉手認嘅啫。但係我夠膽認啦。但係點解我要瞓覺啊？因為我唔知自己想點，我覺得揾唔到自己想做嘅嘢，好迷茫，所以我就會瞓覺。但係到咗中三，我瞓醒咗少少，因為咧就係會考升班試，即係我係舊制嘅，我唔同你哋升高中咁樣。即係咧我中三升中四會摟人走嘅，我要考一個升班試咁樣啦。咁咧，因為我想入精英班，我要入最勁嗰班，於是我就發奮努力讀書。結果點咧？考第一咯，冇咁勁係咪先？超啊嘛！但係咧，升到中四喎，啲嘢一切都唔同晒，即刻難晒好多啦，咩都唔識咁樣。咁點啊？梗係瞓陣先啦，咩都唔識。喂！起身啊！淨係得瞓，你咩都唔識啊？做個家務得唔得啊？聲到叉燒我生你！啊！我比個叉燒山好過比唔。其實係咪叉燒山我都唔係重點，重點係佢話我咩都唔識。我唔係咩都唔識㗎，我做啲嘢俾佢睇啦。我努力讀書啊，梗係讀俾佢睇。咁但係都要攰，都會唞下休息陣㗎嘛。哇！瞓醒，肚餓啦，食啲嘢先。哇！飽啊！食飽睡一睡，好過做完衰係咪？誒，咁就2年啦。咦，派咗會考成績啦咩？睇下先。我唔甘心啊！我唔係咁㗎。我未盡力啫嘛，點可以咁樣定我生死啊？我要重考多次，即係其實考唔到會考，等於你哋考唔到DSE 個大學試咁咪差唔多嘅。
所以我覺得唔得咯，我要再考多次。於是我第二年我就好有規律咁發奮讀書啦，朝早起身就努力讀書。係啦，讀完書先至可以去食嘢，一路食嘢一路讀書啊，跟住之後再翻去讀書。讀完書夜晚先可以唞下咋。發夢都掛住讀書啊，起身就讀書，然之後先至可以再食嘢，讀到唔記得食嘢啊，然之後再讀書，就係咁樣，又考多年，我得咗啦結果，我升到中六啊，即係等於你哋考完 DSE 升到大學咁開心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你哋明唔明啊？你哋唔開心嘅？係好開心㗎，係啊，差唔多啦。但係咧，我一升到中六喎，開心咗一陣之後，嚇？踢出考？唔好講笑啊！邊個同你講笑啊？你係掛住瞓覺唔返學，又掛住返學瞓覺，學校點收你啊？你走啦！我咁辛苦考多次，升到上嚟，都唔係直升中七嘅咩？咁我點算啊？阿媽，你唔好煩啦，我都唔知點算，點答你啫？我好迷茫，唔知點㗎。有光，盼望，耶穌啊！